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 Danny Fire 嘅 channel。咁我喺今年年頭咧就同大家分享過咧，我今年其中一個目標咧就想認真去學下 trading 啊，認真去學下交易嘅。咁再唔係以前散戶啊，又或者係價值投資啊，Peter Lynch 嗰派咧，咁啊揸好耐嘅股票啊，係同大家分享下我Q1 第一季過咗去啊嘅成績係如何咧？咁我第一季嘅成績 total 咧就係8.8% 啦。咁其實我今年咧用咗呢個6500蚊嘅美金嘅 capital 去帶，咁呢一筆錢咧對我嚟講咧 total loss 咧都好咧，咁啊對我生活咧都係完全冇影響嘅。咁當然啦，都係會肉赤嘅，所以佢係一個好有用嘅 amount 咁啊令到我可以去認真少少去做 trade 啊，咁而唔係求其咁樣去買落去啊，求其賣出咁樣嘅。咁啊，所以今年8.8% 第一季，咁啊大概係賺咗500幾蚊美金啦。咁我可以睇到咧，咁啊2月係負咗1.09%，咁咪等咧就會每個月咧逐個月咧去 break down 下中間嘅數據嘅。好啊，咁啊對比起同期嘅大盤指數啊，1月至3月31號咧，咁啊呢個S&P 500 VOO 咧就跌咗呢個4.27% 啦，咁啊 QQQ 咧就跌咗6.04% 嘅。好，咁我哋 break down 下每一個月嘅數據啦，同埋一啲增倉嘅交易嘅 capital 啊。咁啊第一個月做咗4單 trade 啊，咁啊2 win 2 loss 嘅，咁啊平均嘅 gain 咧就係10.54%，平均輸錢嘅 trade 咧就係平均輸咗呢個3.56% 啦，平均咧用咗5.4日去 gain 嘅，咁平均咧用咗0.5日，半日咧就 loss 嘅，即係半日咧就已經 stop loss 咗㗎。好，咁呢度就係4單嘅 trade 啦。咁呢度雖然我個樣遮住咗呢個右上角啊，唔緊要嘅。咁你可以慢慢咧就停低條片又去睇翻到呢啲 trade 係咪一啲真實嘅 trade 啊。咁當然你要話我係 P 圖嘅，咁我都冇辦法。咁啊呢啲就信唔信咧就係你嘅事啊。咁啊之前都有人留言過話唔知咩25歲儲50幾萬咧一定係假嘅，咩 Excel 倉股神嗰啲咧。咁啊之後咧咁成日我都有喺之後嘅片咧都有嘗試用呢個 screen sharing 嘅模式咧，咁啊投射我嘅電話副圖嗰個 app 咧，咁啊去呢個 mon 嗰度都有拍過片嘅，咁詳細就可以自己揾翻啦。咁啊你要唔信嘅點樣都係唔信嘅，咁啊要信嘅話，咁啊呢啲就係一啲基本嘅證據咧，咁我諗都係足夠噶。好，咁啊去到2月啦，2月咧咁啊做咗7單 trade 嘅，咁啊2月咧就啱啱睇下係輸咗少少啊，咁啊3 win 啊4 loss 嘅，咁啊平均贏錢嘅 trade 平均就係7.36%啊，平均輸錢嘅 trade 就大咗好多，因為變咗3.69%，平均咧就用咗呢個4.83日去贏嘅，但係輸錢咧我 hold 耐咗少少嘅，咁啊1.25日咧先去打到 stop loss 嘅啫。咁呢度就係2月嘅 trade 啊，咁啊雖然有7單啦，咁啊有啲係重複咗嘅，即係我 trade 緊同一隻股票嘅。咁你譬如見到 NBIS 啊，同埋呢個 TSCM 啊，咁啊之後咧就會講下呢啲嘅。咁啊一樣啦，你都可以自己 pause 咗個 screen 啦，咁去慢慢睇翻到底係咩位入場，咩位嘅賣出嘅。好，3月啦就係做咗5單 trade 嘅，咁3月咧就係贏咗4單，輸咗1單嘅，咁啊平均嘅 gain size 就低咗好多啊，咁啊4.3% 啊，咁平均嘅 loss 咁啊差唔多，咁都係2.81%，平均咧就用咗8.65日啊，咁就係8.65日去贏啦。咁平均嘅 loss 咁基本上係即日咧，咁啊已經打咗個 stop loss 啦。咁呢度就係呢度嗰4單嘅 trade 啊，咁呢度可以特別講下，咁就係有啲 trade 你見到呢度就係即刻一日就走咗啊。咁其實都係得嗰唔知20蚊美金左右或者等等，大家都可以睇到嘅。咁啊呢啲咧就係hold 咗好耐，咁啊結果你見到呢度一 buy，咁樣呢度變咗 sell 咧 Nvidia，咁 hold 咗好耐，咁啊好彩都係平手走到啊。咁啊10零蚊美金嗰啲，咁啊雖然都係正數贏錢啊，咁其實基本上都係叫做打和咁樣嘅啫。好，咁呢度就係一個詳細嘅 breakdown 啦，我自己做一啲嘅記錄啦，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到底係咩位入場，咩位離場啦，咁啊輸定贏啦，咁啊純粹啲 highlight 係方便去睇嘅啫，即係 highlight 度頭4個就1月啦，咁啊中間冇 highlight 嘅就係2月啦，咁之後 highlight 翻就係3月啦，咁啊方便啲去對翻數嘅啫。好啦，咁喺呢3個月內咧，咁啊做咗咁多單 trade 之後咧，咁我其實學到啲乜嘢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都係話俾翻自己知啦，咁啊以作呢個警惕啦，咁啊唔好再犯相同嘅錯誤啊。咁係啲咩？第一個就係要有再進場嘅準備啊。咁我呢個例子咧就係 GEV 啊同埋 TSEM 啊。咁啊點解咁講咧？就可以見到啊 TSEM 咧，咁呢個係呢個周線圖啦。咁啊 TSEM 咧，咁佢喺呢度去到呢個高位之後咧，上一個去到高位之後拉過嚟。咁啊呢度咧大概整固咗呢個98日，咁啊差唔多都100日㗎啦。咁啊呢度整固完之後咧，其實咧就算我喺中間呢度咧，咁其實我係見到呢個整固啊，咁其實我係想追呢個突破嘅，咁但係最尾都係追唔到啊。咁啊結果係贏咗一筆，咁啊輸咗一筆跌翻落嚟，咁喺中間度追高咗啊。咁啊嗰個反省就係咩？其實咧。咁啊 stop loss 都唔緊要嘅，咁只要你相信呢隻嘢係嗰個 RS 勁又好，又或者佢係一個強勢嘅股票，咁啊可能有機會係領導嗰個市場嘅，咁你係應該有一個再進場嘅準備嘅，即係就算打咗個 stop loss 咧，咁啊應該再 keep 住去密切關注呢隻股票咧，就再進場，而唔係話輸咗錢啦呢隻股票，咁啊以後唔吹呢隻股票啊，唔係咁樣嘅。好 GEV 一樣啦，GEV 呢一個整固嘅期咧更加誇張啦，咁整固182日嘅，咁啊如果唔計呢日都好咧，都係減翻差唔多成180
日咧，咁呢度整固咗咁耐咧，咁佢係一定有一個好強勢嘅爆發啦，咁啊。因為喺之前嚟講咧，其實佢都係一路咁樣升上去啦，升上一個平台，跟住再整固啦。咁啊，應該咧係就算打走咗之後咧，一樣都應該要再揾翻位去進場啦，而唔係輸咗就算啦。咁啊，吹第二隻。咁呢啲係分分鐘係咁我見到啊，其實我係大概呢度唔知650幾呢度啊，咁喺呢一度係大概 stop loss 嘅。咁如果喺大概亞灣呢個位，如果 hold 到喺呢度咧，差唔多48%係十分之可觀嘅。咁啊，lesson two 拉回再買入啊。咁如果係有做開突破交易嘅朋友仔咧，咁啊都知道其實今年個市係十分之難做啊，咁啊上下咁挫啦，咁然之後陰啲咁跌啦，咁啊大盤嚟講，咁其實咧你要追一啲突破咧，基本上佢突破一下咧，有啲突破咗幾 percent，咁啊即刻跌翻落嚟又失敗，咁所以咧其實啊今年咧應該係要做一啲拉回翻嘅，咁佢去一啲關鍵嘅 support 位再買入咧，咁你嗰個風險同回報比咧先係更加之理想嘅，咁所以咧我就喺2月咧點解係負數咧，就係因為當然啦一月贏咗錢啦，第一個月做咩都冇做，好似做咗幾單出嚟贏錢喎，咁有啲心紅啦，咁然之後就想追多啲 trade 啊，同埋好似話，咁你贏到你做多啲 trade，咁你咪可以學到多啲嘢咯。咁啊結果咧就係、有啲 trade 都唔係幾謹慎嘅，咁然之後都係一樣啦，追咗太多突破啊，咁所以我就會覺得係拉回再買入咧，喺啲市況咧係比較合適嘅。咁就算拉回咗之後買入翻，你買入咧，咁啊好快啲賣咗出去，咁就唔好 hold 咁耐啊。咁寧願係袋平安先 take 咗 profit 先，咁啊唔好搏一啲高風險啲嘅回報咁樣啦。我話第三個 lesson 啊，就係 short 呢個大盤啦。咁如果大家啱啱見到呢個 Nvidia 咧，咁其實我係喺呢一度咧，大概181個咧就去賣咗出去啦。咁呢度賣完之後咧，你見到跌穿過咗200 MA 㗎。咁但係呢度有181好彩會彈得翻去咧，咁我係覺得佢係有機會彈翻去呢個200 MA 啊，咁要再去下跌嘅。咁呢度我睇啱咗，但係咧我係冇做相應嘅 action 咧去賺到呢一個判斷㗎。好 OK，咁啊我哋開咗呢個對比圖啊，咁啊下面係 Nvidia 啦，上面係 SQQQ 啦，咁即係反方向3倍嘅 QQ 啦。咁你可以見到我係大概喺呢一個位181嗰陣時候咧就賣出我啱啱好彩賣出去嘅 Nvidia。咁呢度個判斷啱啱都講咗啦。咁就係其實咧佢跌穿咗200 MA，咁我自己嘅判斷咧就係佢會點都會翻嚟呢個200 MA，咁啊 test 佢嘅，咁啊呢度200 MA 一定係一個 reject 落去拉翻去轉頭嘅。咁如果喺呢度，如果我係呢一度賣出 Nvidia 嘅話，咁啊跟住佢再跌啦，咁啊唔理啦。咁雖然有反方向 Nvidia 嘅 ETF 買嘅，咁啊但係咧，咁如果我直接喺呢度買呢個 SQQ 嘅話，會發生咩事咧？咁呢度 SQQ。咁我呢度買入去咧，咁係即刻賺咗個18%，接近20% 嘅波幅㗎。咁又喺同一日買咧，咁如果我係將呢個判斷成功捉到去做翻 short 咧，咁其實咧係可以賺到一個波幅啦。咁啊唔使空倉咁樣喺度睇啦。咁呢啲咧都係需要學習嘅地方，有時咧都需要 pair up 埋去大盤去睇下。咁呢啲咧都仲係學緊嘅，到底要點樣 pair up 啊？點樣有啲咩嘅 pair 啦，同埋點樣反方向做翻一個操作咧？咁係需要學習嘅。咁而唔係話好彩我個判斷係啱嘅，冇錯判斷啱嘅。咁呢度成功就走咗啊，咁啊冇蝕到錢啦，冇承受之後嘅跌幅啦。咁但係可唔可以食埋呢個跌幅嘅呢個波動咧？咁啊呢點咧就需要再繼續去學習嘅。咁啊 lesson 4啊，咁啊其實咧我又發覺咁你唔使追一啲高波動嘅熱門股票啊。咁有啲咩例子咧？呢個 AAOI 啊，咁啊好多人去追同埋 AXTI 啊。咁 AAOI 咧，咁我唔講啊，咁啊講呢個 AXTI 啊。咁啊 AXTI 係咩情況玩緊啲乜嘢？你見到呢一度都係個緩慢嘅上升啊，咁啊沿住呢個10 MA 咁去走啊。我當呢一個位啊，呢一個區間係一個整固啊，咁呢度整固完之後咧，再上去咧，咁啊差唔多200% 嘅，咁可能大家就真係去到呢度個山頂咧，先會望到呢隻股票係 XTI 啊，咁啊結果佢跌落嚟咧，呢度跌落嚟，佢每日嘅波幅咧，依家係變咗每日嘅波幅咧10幾20% 咁上，係好誇張啊，真係十幾啦，咁啊8點幾 percent 啦，咁又一跌咧，又係跌咗成17% 啦，咁呢度可能佢拉翻上去拉翻少少啊，但係呢度你見到，就算呢度跌17% 都好，佢係低位開市嘅，低位開翻嚟㗎，咁啊升翻呢個12%啦，升完12% 之後咧，呢度你見到其實都係一個 gap down 嘅，咁呢度直接跌咗20%啊，咁所以如果你要買一啲熱門嘅高波動嘅股票咧，如果你萬一唔好彩入錯場咧，好彩嘅話咧，即係唔好彩入錯場，但好彩嘅話，你係可以 keep 住自己嘅 stop loss 啦，咁可能係真係3% 4%，你都可以走到場啦，即係離到身啦。咁但係如果萬一唔係直接 gap down 嘅話，你係承受嘅風險咧，承受嗰個跌幅係比買其他股票大好多。你見到呢啲又係好彩咁 gap up 啊，咁啊跌到呢度跌到差唔多去呢度40蚊，低過40蚊咁上下，啱啱好咧，咁啊
彈翻上嚟，咁但係佢會唔會咁樣 keep 上下咁樣每日都係10幾20%咁樣錯咧？咁呢啲咧，咁我覺得寧願都係唔參與係好啲啊。好啊，咁啊承接我下一個嘅 lesson 啊，咁啊到底我哋應該要去買咩股票，應該點樣去揀股票或者去點樣去交易咧？咁我點知要買邊隻股票咧？咁其實呢個都係一路諗緊嘅問題嘅。咁因為如果我哋一般嘅人會教咧，就自己去 build up 一個 scanner 咧，用 TradingView 又好，咩都好啊。咁你每日咧透過唔同嘅條件咧，結合咗一個 scanner，每日去篩選到啲股票咧，咁啊大大話話都係200幾300隻嘅，咁每日都會睇200幾300隻，又好似呢個時間上咧就唔允許喎，咁始終都唔係 full time 去做一個 trader 啦，咁啊就算 scan 到200幾300隻，咁啊如果我有200幾300隻入面咧，咁啊如果係我當有20隻都係一個 A+ 嘅 set up 嘅，咁啊到底要買邊一隻咧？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問題啦，咁啊。嗰個時間上面啦，同埋嗰個數量上面咧，都係有少少唔理想嘅。咁對於我哋 part time 嘅 trader 好，咁啊第二個方法咧就直接去買啲高 RS 嘅股票，即係正如呢個即係 Market Vision、Mark Minervini 嗰啲都係買唔知94啊、96以上 RS 嘅股票啊。咁你係可以咁樣去買啦。咁啊淨係睇住嗰幾隻啊。咁但係相對嚟講調翻轉咧，你就會 miss 咗好多其他嘅機會咧，冇接觸到啊。因為嗰啲股票根本佢冇一個咁高嘅 RS 啊。咁啊第三個就係吹翻一啲你自己熟悉嘅股票啊，咁啊呢一點咧喺我自己嘅經驗嚟講，好似係比較合理啲嘅。咁啊直接唔使睇 scanner，唔使睇 RS，咁啊有啲熟悉嘅股票，我淨係睇嗰幾隻就夠。咁啊如果即係有機會就有機會，冇機會咁咪繼續睇下先咯。咁啊唔急住去吹啊，即係唔使一定話啲錢閒置喺度，咁啊一定要抌嗰隻股票度嘅。咁啊呢一點咧其實我自己都反思緊，因為我自己贏錢嗰啲咧，今日都係啲比較熟悉少少啊，譬如呢個 Netflix 啊、Nvidia 同埋呢個 NBIS 嘅，咁啊特別係 NBIS 咧，咁我自己個正倉咧都係有一個比較大少少嘅正倉啦。咁你當你對一隻股票嘅熟悉程度高咧，咁啊包括你做埋背後嗰啲 fundamental 嘅 research。都好咧，咁你其實咧，你係應該更加容易去了解到嗰隻股票嘅走勢啊，同埋對佢做嘅判斷咧，都相對地你對其他股票做嘅判斷咧係比較準啲嘅。咁呢個係我自己嘅心得啦。咁所以呢度都要再去諗下，到底係咪真係每日去做 scanner 去睇 scanner 啦？咁定係睇 RS 啊？定係直接吹翻我自己熟悉嗰啲啊？即係可以直接吹翻呢個 Mag 7或者自己熟悉嘅股票都好咧。咁呢點都要再去慢慢去摸索嘅。好，咁我哋今日咧嘅 Q1 嘅 Trading Journal 同埋 Result 咧就分享就到呢度啊。咁我哋下一條片咧就再同大家見面啦。